今日呢一組咧，我哋講啦變化啦，大家見到 title 啦，係啦，變化 changes。咁喺變化嘅狀況之下，其實我哋有啲咩花精可以對應到啦？咁我呢個一定係首選啦，佢叫做 walnut 合桃，係啦，合桃咧其實佢可以俾到我哋一個保護啦 protection 啦，係啦。咁好多時咧就因為一啲變化啦、一啲變動啦，同埋我哋好容易咧俾外在嘅因素、外在嘅環境、一啲比較可能外在嘅負能量啦，影響到自己嘅判斷性。咁我哋就會用一個 walnut 啦，咁去幫我哋去保護翻我哋，有一個保護嘅作用啦。咁令到咧唔好俾周邊，就算啲環境點樣去變化，而影響到我哋嘅決定性啦。咁所以其實你話需要用到胡桃呢一堆嘅人啦，其實好多時佢哋會比較容易俾人影響到啊，係啊，咁影響到佢嘅判斷，而令到佢自己對於佢自己嘅判斷去咗一個錯嘅位置，而唔相信自己，而去受到一個干擾啦，係啦，咁所以用胡桃啦，用 walnut， 我哋可以幫佢保護翻佢，係啦，等佢去翻一個穩定嘅狀態，而可以唔受人哋影響，而能夠去翻一個自己嘅決定性啦，自己嘅主宰性啦，係啦，咁有啲咩嘅實際狀況我哋會用到胡桃咧？其實講緊咧好多時咧，我哋一個變化期嘅時候咧，講緊青春期啦、更年期啦，係啦，或者女性嘅可能一個懷孕期啦，因為有一個轉變啊嘛，係嘛，咁可能結婚前後有一啲嘅唔同嘅狀況帶嚟我哋身體上同埋心理層面上有一個變化嘅時候，我哋都可以用到佢。咁而講緊啦，轉工嘅時候，一個環境唔適應啦，或者你搬新屋嘅時候啦，其實我哋都可以用到胡桃去幫助到我哋啦。咁而講緊，所以其實係點樣幫我哋去穩定翻我哋，而令到外在 no matter 有啲咩嘅轉變，而或者我哋本身嘅轉變都唔好影響到我哋本身啊，我哋嗰條天線，我哋嘅思緒，而令到我哋去到做一啲唔適當嘅決定啦，或者做咗錯嘅決定啦，呢個就係胡桃嘅幫手啦。